認領呢條蛇啦，咁啊 Mark 18 Moling， 咁 M16下身嘅，好咁而家可以入夾。頭先試咗轉啦，新槍出嚟已經好爽噶啦。好，等我企喺呢一邊先啊。好，單發先啦。好，連發。打低少少好啲，係啊。好，清晒。好，另外呢支 SR16E3，咁啊同一時間都認領啦。咁呢個 body 呢就有左右手甩夾掣嘅。咁呢而家呢試咗第一輪槍就已經煲 lock 咗後邊啦。咁而家可以撳 release， 係咁啊轉單發就轉單發先，係啦呢度單發，得好。好，開始連發啦，再轉後邊，係啦，瞄低少少，低，瞄低啲，係啦。好，嗱，全部啲蛇呢，一出盒呢，就係咁順嘅狀態㗎啦，同埋 body 呢，冇話幾年前啲人成日話蛇呢有 gap 嗰啲嘢，咁而家個做工呢，好緊密㗎啦，可以睇到。咁兩支槍呢，都係冇執過嘅，一出廠就係咁樣打㗎啦。非常之順嘅。好，咁啊呢位客人啱啱拎咗佢手上嘅 Moling， 可以講下啦。佢以前都曾經擁有過舊時代嘅 M41嘅毒蛇，咁你講一講下。咁啊，之前幾年前呢，有支 M4呢個 quality 呢就好差，咁啊舊底嗰啲夾呢，新槍一出盒呢，一懟落去呢，就已經攞唔到煲啊，或者有陣時呢係 jam 彈。咁啊，但係啱試完幾 round 呢，咁啊新呢批呢。啱入手呢支 Mark 18呢，咁呢第一時間就試個煲，就一樣咁重啦。咁同埋個 quality 呢，亦都改善咗嘅，即係嗰個質地啊，咁同埋嗰個彈夾位呢，入落去呢，就冇比我想象中呢咁絕。咁同埋呢嗰個彈夾呢，同嗰個煲嗰個出氣呢係好順嘅，唔會有 jam 彈呢個情況啦。咁同埋呢支槍呢個做工呢，就非常精美啊！咁你睇到呢，呢啲噏位呢係完全同真槍一樣，同埋啲質地呢，同以前個曲頂係完全唔同啦。咁啊，試嗰陣時呢，個煲 back 呢係非常之咁重啊。咁同埋個氣化呢，同埋呢支槍嘅配合呢，我覺得都可以接受。即係個氣化可能爭少少啦，咁但係overall 成 auto 即係 full auto 成排夾掃出去之後呢，都可以掃得晒落埋煲喺。用所有嘢，所有 parts 係鋼嘅情況之下，都攞到煲咧，已經係 perfect 啦，已經係我覺得。好多謝你啊，唔係寫稿嘅，佢講得仲長過我。好多謝大家。